hello 咁多位，唔好意思啊，好耐冇做過復盤嘅片啦。因為真係一嚟好少 trade 呢個禮拜，二嚟就算 trade 都唔得閒做復盤係咁，但係我覺得今日係值得一提嘅，即係呢個復盤呢個片係可以做一做嘅。咁我因為就真係好快咁做咗個 trade 啦，咁就真係極到快啊！我真係我都唔理佢再去衝到幾遠，我就照食咗啦。咁但係值得一提嘅就係我第一次係用期貨做啦，第二次用期權做。做期權嗰個就輸咗嘅，輸咗時間嗰度其實，所以即係做期權對我嚟講都係一個比較新嘅嘗試啦。其實我自己就係冇識嘅，咁但係都想學個新招數咁嗰啲咁嘅嘢嘛，咁係咯，咁就試驗性質嘅啫。咁就係我先講我第一個點入嘅咧，就係其實我都講其實係long 多㗎啦，long 多嘅係啊，個 bias 細我係想睇繼續向上㗎嘛。咁就見到佢星期一咧就懟咗呢啲位度啦。你睇呢個咩嚟嘅？中間位啦，中線度爆啦，去懟到呢個位啦。咁之後咧，仲有另外一個係咩咧？呢個都係一個我見嘅所謂嘅前頂嘅位嘅，可以有反應嘅。第三個 conference 咧，就係我喺個 WhatsApp group 度之前，我上個禮拜定再前個禮拜講咧，佢回調唔緊要，我諗佢係當佢回調呢啲位嘅時候啊。我意思係話回調唔緊要，只要唔好大力跌出呢個 weekly 嘅呢個 weekly FVG 就得啦。呢撇嘢係啦，呢撇嘢唔好大力跌出呢個 weekly FVG 就得啦。如果大力跌出 weekly FVG 咁就 PK 啦，係啦，咁就係十分個趨勢就即係起碼你回調多啲先得啦。咁就如是者咁有三個 conference 啊，就係頭先講嘅daily 嘅 FVG 嘅一半啦，呢個前頂啦，係啊啲咁嘅嘢啦，同埋係嗰個 daily weekly FVG 嘅底，係啦，我係候緊呢啲反應，咁佢成日我都候住㗎啦，其實差唔多間唔中就望下，間唔中望下，開頭以為係譬如我1H啊，開頭以為係呢啲位會出嘅，因為咁啱呢啲位咧，你睇 ES 咧。佢係做咗個啲low 一 low 咁嘅咁上下嘢㗎啦，係啦，ES 佢係懟咗落去㗎啦，咁樣直接懟落去啊！但 NQ 咧，佢唔係嘅，佢係啦，咁就諗住會唔會呢啲位出咧？冇，唔係呢啲位出，咁 that's OK，唔係呢啲位出，我見唔到有反應，咁咪唔好做咯。咁但係其實正常係呢啲位嘅，同埋咧 ES 當其時咧，你睇其實都係啲大位嚟嘅，即係下先。呢個 FVG 嚟㗎嘛，你咪 feel 晒佢咯，都係等住 feel 晒㗎嘛。即係呢個連續嘅一劈咁係 order block 嚟㗎嘛。我唔拉呢個啦，因為呢支針我唔拉㗎啦 order block 嚟㗎。咁亦都去到啲中間 order block 呢啲咁嘅位，係俾到反應嚟嘅。咁就係配合到兩個指數咧，咁就呢啲咁靚嘅位，咁我就其實係有個想喺下邊 long 嘅。咁好 unfortunately 我冇時間下邊 long， 係啦，我冇時間下邊 long， long 唔到啊，冇時間開緊會啊，一紮嘢咁嗰啲，係啦，其實我係咁樣即係2點幾睇個盤，3點幾睇個盤。咁如果你咁啱2點幾有睇盤嘅話，咁咪都冇得做啊。3點幾你唯有 short 嘅咋，你話諗住搏佢延續 short 嘅咋。咁但係呢啲位你搏佢延續 short 又唔係咁好，因為你知道個位差唔多啊，你知道位你係差唔多到啊，係啊，所以只要係嗰個位我 at least 我個 moment 我係諗緊，我只會諗緊係睇下佢會唔會做啲咁嘅動作嘅。我係等佢會唔會做啲咁嘅動作喺 landing 嘅時候，我係冇諗到佢 landing 係會繼續延續落去對落去嘅，因為佢已經去到差唔多咁嘅位啊嘛。咁我係等佢假突破嘛。咁我 long bias 嘅話又去到差唔多位，我梗係等佢向下假突破之後再
懟上去啦。咁 London 冇發生過啊呢件事，咁就係繼續延續懟落去啦。咁其實咁都係一個好事嚟嘅。咁就係點咧？佢俾我有個 reference point，reference point 係攞嚟做乜嘅咧？就係亞盤歐盤延續，咁就代表美盤咧，你就真係要反轉啦。反轉嘅可能性係喺呢度咁樣再懟一懟反轉，又或者直接反轉，係啦，得兩個方法嘅啫，係啦，直接 V 型反轉。咁佢唔係直接 V 型反轉，佢喺呢個位做咗個假突破反轉嘅。呢個亦都係一個開盤前嘅位，佢做咗啲咁嘅位假突破反轉，係啦。咁其實亦都配合咗ES 都係做緊同樣嘅嘢啦。咁咧我嘅預測咧係反轉啦。咁但係其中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我係唔想，我係未知佢，我喺譬如我8點幾翻到屋企嘅時候咧，我係未知佢會唔會懟上去嘅，因為佢呢撇嘢喺度徘徊緊，係啊，佢呢撇嘢徘徊緊啊，佢可以咁樣先上去都得，係啦，佢可以嘅。咁所以我係未知嘅，但係我係諗住去買上噶啦。咁其中個原因就係佢呢個 London Range 啊，如果係佢要延續嘅話咧，佢係唔會破呢個 London Range 嘅，佢冇可能係破呢個 London Range 去之後咁做嘅，因為原因個 Asia 已經行緊啦。係啊，同埋行到佢而家呢度咧，行到一個重要位啊！重要位嘅就係變咗做無論我係買佢反轉，又或者我係買佢回調，都係有着數嘅 ，long 都係有着數。咁就係呢個嘅底下啦。其實係我買緊兩嘢啊嘛，一係佢就橫行嘅啫嘛，係咪？一係佢就係回調啦，係啦。一係佢就係升啦，係啦，呢三個可能嘅啫，係啦。咁佢拉條去橫行就暫時就見唔到啦。先，我喺當個開市嘅時候，佢已經做咗個假喺呢個位已經做咗假突破俾你。即係亦都中呢個15分鐘嘅 order block 嘅一半，係咪掂到一半即刻彈？咁啊兩個 conference 底下我就只有買上嘅啫。咁但係我手速慢啊，真係我冇搏住9點半、9點幾嗰啲位嘅。當我睇盤嘅時候，我睇到呢啲位㗎啦。佢下個盤行到呢度㗎啦，係啦。咁我嘅都係諗住買上啦。買上嘅話，咁我就唯有等嘅啫。咁最後等到邊度咧？咁我就畫咗兩樣嘢嘅。咁喺個 group 度，同學仔唔係朋友仔就問我嗰個咩嚟㗎？畫咗個係啦。我個問我係咪 order block？我話唔係，嗰個唔係 order block。我畫咗咩咧？我呢度畫咗個 FEG。我亦都知道呢撇嘢係要有反應嘅。點解啊？咁我之前講咗啦 ，consolidation 啊呢撇嘢 ，consolidation 穿咗咪會做一個支持咯，細回調支持彈上去咯。我係唔會睇下邊再有，我唔會睇佢大回調㗎啦，我唔會睇呢啲回調㗎啦。係啦，傻嘅咩？唔會睇啲回調噶嘛，小回調啊嘛，係啦，小回調買。咁小回調我呢度有個 conference 啦，咁啊變到呢度有一劈咁嘅嘢啦，呢度有個5分鐘 FEG 啦，之後呢度有個頂啦，我係有叫期待咁鬼，我係相信其實咧佢係跌唔到咁低嘅。因為有呢撇嘢頂住啊，佢唔需要跌到呢啲位，咁我就唯有喺一啲位唯有揾啲嗰陣時係咩嚟嘅咧？係揾啲FEG 位去做，
去做，咁就係得幾個啫。嗱呢個就係個5分鐘 FVG 啦，呢個咧就係一劈嗰個 consolidation 位啦。咁我就見到得2嚿嘅啫，一嚿呢個 FVG。之後下邊呢個 FVG 應該我覺得係唔會落到去咁深噶啦，但係我係啦唔會咁如果落咁深我冇計啦，係啦就係咁嘅意思，因為佢下邊已經懟走晒啲指示盤，同埋係有個 target 一開頭係想咁嘅，但係咧我發覺我冇咁嘅時間去睇個盤啦，咁就直接呢度掛個 long。收得好窄嘅啫，我大概係咁嘅位嘅啫。因為其實我覺得佢個 asset 唔係覺得，其實個呢你細心睇呢撇咧，呢度係冇 FVG 嘅，同埋佢唔單止冇 FVG，佢仲要來來往往都好多啊！即係呢度來來往往都好多。其實佢冇乜 inefficiency 俾你 feel 㗎啦，係啊，其實已經 feel 晒，即係短期 feel 晒，係啊。佢要去就佢要落翻嚟，佢要去到高少少先再會落翻嚟嘅。咁就係咁樣 feel 啦。咁 FVG 咁之後就對呢個咁樣啦。咁咧我直情係前頂就食咗啦，4點幾。係啊，因為我收得夠窄啊，所以佢啲嘢懟落嚟一貼一懟就前頂食㗎啦，係啊，咁我就冇貪心去到呢啲位啦，係啦，咁就係咁啦，呢個第一注啦，咁之後我又打多注咧，就係咩咧？我喺呢個位入啊，嗰陣時係10點幾嘅，我係諗10點左右嘅，係啊，呢度入啊，咁最後咧就推盤打和咗，係啊，咁即係我再入多次咧，就係呢度，兩個都 option 嚟嘅，所以我其實我玩 option 真係唔叻嘅，真係咯，因為時間性消耗咗，第一個就打和，第二個時間性消耗咗，我喺呢啲位入嘅，呢位左右入嘅。如果我係玩我喺 FVG，我呢個 FVG 嘛，咁我等佢 take 少少 liquidity 咁去入嘅，大概咁位，因為即 option 我好難教，即 set 個位㗎嘛，係啦，即大概我睇呢啲位對落去嘅，咁就咁樣入咗啦。我係想咁樣嘅，咁你細細地一對上去，係啊，咁但係咧佢喺呢段時間咧咁樣錯法咧。冇晒啲時間值，咁我就個又話喂，我同另外一個朋友仔都係11點鐘唔行咧，就應該唔行噶啦，係啦，咁就最後冇行到啦。咁但係如果你諗住我如果用期貨入嘅話，其實冇問題 TP 咗嘅，但係我係用 option 入咧，咁就消耗咗時間性啦，咁就喺呢度磨到天荒地老，咁就輸少少，我都唔知輸幾多，輸少少嘅 DN， 我係 DN 我係佢好似係呢啲位。係啊，佢好似呢支針跌翻落嚟，咁我就平咗倉啦。所以其實係輸嘅，係啊，因為喺 option 世界嚟講，我係輸咗啊嘛。佢 IV 少咗，佢個時間少咗，咁就輸咗噶啦嘛。係啦，咁就係咯，個 option 去嘗試啦。咁但係我唔係好得啦。咁但係其實我係知道呢啲位係會反彈嘅，因為點咧？如果你好留心睇 ES 咧，就係相對應就係呢個位嚟嘅。相對呢個位之後，佢呢度係個前頂俾你做嘅，所以好多時候你兩個 ES 同埋 NQ 咁去做下個對比，咁就會知道即係咩位係真係特別啱嘅咯，係啊，特別啱嘅，兩個都係個靚位，咁咪再更加好咯，係嘛？咁去做呼應咯，咁樣去玩咯，係咯，咁同埋我買升都話我買升嘅原因，佢已經懟爆咗range。係啊，咁其實呢張 J 咁佢 take out，咁佢就變到佢 take out Asia range 咧嘅機率好高嘅，係啊 take out Asia range，咁就係一個Asia continuation、London continuation 就London New York reversal 嘅，咁咪 trade 啦，係啊，咁我有冇講過呢個 pattern 啊？我唔好記得我冇講過呢個 pattern 啦，可能我講啲好 typical 嘅 pattern 都未定之前，大家可能可以睇翻我有冇講過呢個 pattern，係啊。
係啦，即係一個係喎，好似冇講過 New York reversal 喎，因為通常都係講緊 London、Early London 同埋 Late London 嘅 reversal。anyways 係啦，不過都係差唔多嘅意思啫，係啦。咁樣去操作啦，係啦。咁係咯，希望大家有得着啦，即係最重要嗰兩個位就係、即係 London Range 破咗嘅話，咁嗰個又係咁嘅走勢嚇，又係要買諗住係買回調或者升都係有數嘅時候，咁就去升咯，係啊，買升咯。係啦，同埋撞晒啲重要位啊，咪撞晒啲重要位，點解可以買升咧？係啦，咁又出埋啲加勒破啊啲咁嘅位，咁就係咯，咁其實佢就係咁樣操作噶啦。咁其實如果大家買升嘅話，都唔會差得太，都唔會太差嘅。係啊，個 bias 啱咁都唔會太差。只不過講緊呢個入位係講緊，好似我呢啲即係呢啲好靚嘅入位啊，即係呢啲位入啊。定話係其實你講或者咁嘅我好窄 stop loss， 其實你係咁樣撳一個 stop loss 嘅，咁係咯。你如果肯去等嘅話，都同我嘅意思你只要剔下呢個嘅，咁呢個都 OK。呢個唔 OK 喎，呢個係喎，呢個唔 OK 喎，呢個唔 OK。不過你識睇咁呢個都係一個西嘅旗仔啫，西旗仔咁入嘅啫。你眼睇都有 FVG 噶嘛。個旗形就係攞嚟 feel 你 FVG 噶嘛，如果係啦，遲啲可能講個旗形嘅特徵咁，係咯，點解咁樣擇旗形去做，係咯，都係講到尾佢都係咁錯都係 feel FVG 嘅啫，咁可以擺中間咪又得咯，我不嬲話中間嘅話係咪？你注意，咁就擺呢度就得啦，因為你睇到呢度係 take out 咗 liquidity 嘅，你啲細圖睇 take out 咗 liquidity 嘅。係啦，同埋佢 hit 到呢個 FVG 係咪呢個 order block 嘅？呢個咁細仔嘅 order block 嘅，係啦，即係咁嘅意思啊，係啦。咁你就知道呢支軸係 protect 係短期嘅 protect swing 㗎啦，係啊，短期嘅係啦，短期你唔好諗住一世都收到，係啦，短期係啦，咁去做咯。咁 TP 都係一個頂個位咁，都係一個 OK 嘅 trade 啊，2點幾係咪先？就係咁啦，唔多講啦，係啦，咁就都唔好意思，即係大家即係咁耐先做個復盤，係啦，咁就希望大家有得着，thank you，拜拜。